嗱，咁今次咧就要講咧呢個有關於屯門公路嘅靈異事件啦。咁我哋首先講少少背景資料先啦。咁啊，屯門公路咧就係香港第一條嘅快速公路。咁佢第一期咧就喺1978年嘅5月咧就完成嘅。咁啊，而到1985年咧第二期嘅公路咧亦都完成埋。咁啊，講翻屯門公路即係開放之初啦，由於經常都發生啲致命嘅交通意外啊，咁啊，所以一般俾人嘅印象咧都係一個較為邪門嘅公路啦。咁啊，由於佢本身嘅即係嗰條路咧就起伏不定啊，亦都較為多彎角，咁啊，亦有人就話因為咁樣咧，先至會有釀成咁多意外發生嘅。咁但係估唔到個原因係乜嘢啦？咁啊，始終發生咗意外之後咧，咁大家都會即係有所忌諱啊，即係覺得咧嗰度即係可能會留低一啲冤魂喺度啦。咁啊，所以如果要講呢個香港猛鬼公路嚟計咧，咁應該就真係首推咧屯門公路噶啦。咁啊，本身屯門公路裏邊嘅傳說咧就有好多。咁但係咧有好多咧，即係都好難話變成一個故事咁樣講出嚟啊！即係短短幾句咁樣，就係大家以訛傳訛居多啦。咁啊，呢度又講少少出嚟啦。咁啊，譬如當中試過咧，有巴士司機咧就行嗰條公路期間啊，佢就話見到咧佢嘅巴士咧上層咧就居然咧就即係坐滿咗好多咧半透明嘅白色人影。咁啊，講到繪形繪聲。咁啊，當中咧亦有人話咧就試過有的士司機咧就經過屯門公路啦。咁就話咧，經過嘅時候咧，突然之間咧就有個即係着住紅衫嘅女人咧就走咗出嚟。咁啊，結果就俾架的士咧就撞到啦。咁啊，的士司機啊，當然好驚啦。之後當佢落車一查嘅時候咧，就發覺咧佢撞到嗰個咧竟然係一個紙紮公仔嚟嘅。咁啊，另外有一個咧都算係較為特別啲嘅。咁就話咧喺屯門公路裏邊咧，即係佢哋行過啲山邊嘅位置啊。咁啊，曾經咧有啲司機咧就會見到咧有人喺度打麻雀。咁佢就話，即係如果4個人打麻雀就冇事啦。咁但係如果佢發現係得3個人打咧，即係3缺1啦，即係爭緊隻腳咧，咁就會咧令啲司機咧發生意外啊，就令到佢嗰個鬼魂咧就會嚟蹬腳，就湊夠4個人一齊打麻雀咁樣。咁樣當然啦，咁啊屯門公路咁即係出名，當中嘅靈異事件就唔止咁少啊。咁我哋而家咧就開始咧講一啲咧更加詳細嘅一啲故事啦。好啦，咁今次嘅故事咧就發生喺一個咧就交通警嘅身上邊。咁我哋啊化個名俾佢啦，咁啊叫佢做阿軍啦，即係軍人嗰個軍。咁阿軍咧就係屬於荃灣警區嘅，所以佢經常咧都要咧就即係巡邏屯門公路一帶咁樣啦。咁有一晚咧佢就翻夜，咁咧佢就如常咁樣咧一個人咧就開始咧就巡嗰個屯門公路。咁啊，當佢揸住個電單車咧巡咗冇耐之後咧，就突然之間咧就有架電單車喺佢側邊啊，一聲咁樣飛過，即係開到好快咁樣啦。咁啊，佢心諗：哇，你都算夠膽啊！即係明明見到個警車，你都仲夠膽喺度即係咁樣超速。咁啊，於是乎咧，佢就即刻就即係閃起嗰啲佢嘅電單車嗰啲藍燈啊，同埋即係響起嗰啲警號啦。之後就開始咧就追嗰個電單車。咁啊，當然啦，個電單車咧應該就即係都見到佢即係咁嘅情況嘅，但係咧就完全咧就冇停低嘅意思，反而咧就沿住條公路咧就越開越快。咁阿軍啊，當然就唔可以放過佢啦。咁啊，一直就尾隨，諗住睇下幾時咧可以即係超過咗佢啦。但係就唔知點解嗰個車咧真係開得好快。阿軍咧直情咧就即係跟咗佢好耐啊，但係咧都淨係可以咧就即係跟住佢尾咁係行嘅啫。咁啊，其實跟到冇耐咧，佢就已經咧就開始報上台啦。因為佢仲即係跟住佢尾啊嘛，咁啊睇到佢嗰個車牌 number。咁佢啊首先就即係報上台 check 一 check 佢嗰個車牌 number 先啦。咁啊，佢報完台之後咧，就繼續又係咁樣喺度窮追啦。但係咧一直咧都係好難追到佢啊。其實嗰陣時佢話都開到咧即係100幾米噶啦。咁啊，對方嗰個電單車都唔知咩電單車嚟嘅，即係佢踩盡油咧都可追唔到佢。咁大概又追咗5分鐘左右啦。咁突然之間咧，佢就收到咧即係無線電嗰個總台咧就同佢聯絡喎。咁佢就話即係警員邊個咁樣啦。之後阿軍就答啦。之後嗰邊就繼續講啦。佢話：你係咪仲係追緊嗰個車牌乜嘅電單車啊？咁之後阿軍就話：係啊，我仲追緊啊，不過而家都暫時追唔到啊。咁之後咧，個台嗰度咧就突然之間咧就同佢講話，佢話即係 wait one， 即係叫佢即係等一等先。佢話你而家暫時唔好再追嗰個車途，你揾個地方咧就停低自己架車先。咁阿軍就覺得好奇怪啦，明明即係做緊嘢嘅喎，即係你見到有架車超速，你冇理由追下唔追嘅喎。咁啊，軍就照講啦。佢話：喂，佢咁唔得喎，我而家即係佢超速，我點都要追到佢為止嘅喎。咁啊，而就喺呢個時候咧，就除咗嗰個無線電嗰個總台之外啊，
咁佢隸屬佢自己嗰個小隊嗰個即係幫辦咧，即係個指揮官咧，亦都咧就透過個無線電咧就同佢講，之後佢就話啦，佢話阿君啊，你暫時唔好追嗰架車住，你而家咧就喺附近咧揾一個咧安全嘅位停低架車先，咁我就叫多個伙計咧嚟支援你，咁你陣間咧就跟住嗰個伙計咧一齊咧就翻嚟環頭咧就得噶啦。咁阿君啊覺得好奇怪啦，即係明明追緊㗎，即係超速嘅電單車。點解連即係個電台又叫佢唔好追，自己個頭咧又叫佢唔好追，咁仲話揾個人嚟支援佢？咁如果佢停低都追唔到個車咧，仲支援啲咩啫？咁我又覺得好奇怪啦。咁但係冇計啦，咁你嘗試講嘅説話佢都要照做噶。咁之後咧佢就話 Wilgo 咁啊答咗佢啦。咁啊結果阿君咧就真係咧就揾咗一個即係安全嘅路肩位咧，就停咗架電單車喺嗰度。之後咧就報翻上台，即係自己最後嘅位置喺邊啦。咁之後咧佢嗰個上司咧就同佢講啦，佢話咁你就喺度等，你唔好再開車住啊！你等到你個同事嚟到之後咧，你同佢咧就一齊翻嚟環頭。咁就阿君就好啦咁樣。咁啊，收尾咧就隔咗冇耐咧，咁佢個同事咧就真係揸住個電單車亦都嚟到啦。咁我就同阿君講，咁啊叫阿君咧同佢咧就兩個咧就並排咁樣揸住架車，咁就唔好開咁快。咁啊，收尾兜完條路之後咧，咁佢哋都翻到去即係荃灣差館嗰度。咁啊，當佢哋去到即係差館個大地，即係裏邊即係差館個停車場裏邊嗰陣時候咧，咁啊君就覺得應該已經即係滿肚疑惑噶啦。咁啊，終於都忍唔住咁啊問佢同事啦，咁就話：喂，你知唔知咩事啊？因為頭先無端端我追下車，個個都叫我唔好追嘅，仲要叫你嚟同我一齊翻嚟，究竟發生咩事啊？咁嗰陣時咧，佢同事咧亦都摸低個頭盔咧，咁咪同佢講：佢話係啊，你頭先追嗰個車咧就唔係人嚟噶。咁啊，君就覺得奇怪啦。咁啊，加上一套戲咁樣咧，之後就同佢講啦。佢話個車梗係唔係人啦，個車係架車嚟噶嘛。之後佢同事就話：唉，你唔使咁燥，其實係咁樣嘅。你肯定頭先你追嗰個車個車尾係咪即係乜，即係講咗車牌俾佢出嚟啦？佢話係啊，我尾隨佢嗰陣時，因為眼燈照住佢後邊個車牌噶嘛，咁睇得好清楚噶。咁之後咧，佢有個同事講咗就話：佢話嗰架車啊，其實啊，就喺幾個月之前咧已經炒車咧炒咗噶啦。而且咧個司機咧亦都咧即係當場咧就即係已經係喪生嘅啦。咁樣即係話咧頭先咧，其實你一直喺度追住嗰架咧，其實就係嗰個司機咧揸住個電單車嘅鬼魂嚟噶。咁阿君咧呢個時候咧先至明白發生咩事。咁啊唔怪得知頭先咧自己已經開到好快咧，但係都追唔到嗰架車啦。之後佢同事繼續講啦，佢話你都唔係第一個噶啦，之前都有伙計咧遇過咁嘅事噶啦。因為當時咧我哋咧就唔係咁清楚。咁啊，所以咧佢都俾佢咧繼續追落去，但係咧追下咧就突然之間咧嗰個車咧就喺佢眼前邊咧就消失咗。咁啊，如果個伙計因為見到咁嘅情景咧，奇怪嗰頭啊，一時就分心，差啲自己炒車冇命添嘛。咁啊，黎 Sir 咧都知道呢件事噶，所以咧佢就即刻咧嗌機咧就叫你唔好再追嗰個車。咁而收尾咧佢亦都叫台嗰度咧就睇翻啲監控，咁其實咧亦都見到咧你一直咧都係你自己嘅車咧一直喺個公路上邊咧喺度行緊嘅咋。根本上喺你前邊咧就冇一個電單車喺度噶，咁啊黎 Sir 係驚你有事，所以嗱聲就即係叫停你，就叫我嚟接你翻嚟，即係因為佢諗住你可能時運低啊，你一個人揸車翻嚟佢都唔放心啊，所以咪叫我接你咯。咁呢個時候咧，當阿君聽晒成件事之後咧，呢個時候咧先識得驚，即係飆一身冷汗，即係原來自己頭先追咗咁耐咧都係追住架鬼車，咁而且嗰個車咧亦都有啲咩目的咧，亦都唔知道。如果佢繼續唔講咁繼續追落去的話咧，即係分分鐘咧都唔知會帶咗佢去邊度咧，令到佢炒車咧命都冇都唔定啊！好啦，嗱咁跟住落嚟呢個故事咧就發生喺一個貨車司機咧阿泰嘅身上，即係泰山嗰個泰。咁咧佢其實咧就係一間嗰啲連鎖超級市場嗰啲就即係運貨嗰啲司機嚟嘅。咁啊，其實每到夜晚咧，佢基本上差唔多時間啦，都係11、12點到啦。咁佢就會咧就經呢個屯門公路咧就入去屯門裏邊，咁啊將啲貨咧就送去俾嗰啲超級市場去做即係擺貨啊咁樣啦。咁啊有一晚咧佢就如常咁樣就揸住架車咧就沿公路咁樣入屯門啦。咁啊當佢咧行到即係一半路程左右啦，咁啊突然之間咧就見後邊咧就有架警車咧就跟住佢喎。咁啊但係個警車就應該就唔係追佢嘅，即係冇同佢講乜嘢。不過咧，佢就覺得架警車咧就有啲怪，因為架警車咧最初咧即係喺佢右手邊啊，咁啊其實咧佢身邊個警察咧就超過咗佢少少嘅，但係咧佢就見嗰個警察咧回頭望咗佢一眼，咁之後咧但係又冇啲咩表示啦。咁其實阿輝當時亦都冇咩超速之類嘅，
咁但係跟住一個警察又好怪喎，佢無端端咧個車咧又墮後翻，咁但係咧過咗一陣咧就喺佢個車嘅左邊咧，咁啊又喺度駛翻出嚟喎，咁又係望住佢嘅車，咁啊當佢望咗一眼之後咧，佢又將個車咧就慢慢咧就駛咗喺佢嘅車前邊，咁之後佢就用嗰個擴音器咧就同阿太講啦，之後佢就話即係車牌幾多號嘅司機，嗱你而家呢一直跟住我行，咁你就跟到咧我哋出咗公路為止。咁阿太就覺得好奇怪啦，因為自己嘅車又即係又唔係超速又唔係剩，咁點解個警車要即係佢咁樣做咧？即係仲要跟住佢行喎。咁啊，但係佢都冇辦法啦。咁你始終喺道路上邊，即係如果啲警察佢哋做嘢，咁你應該都正常都要跟住佢做噶。咁啊，收尾佢又真係咁樣跟住佢嚇。咁一路上咧都冇乜問題嘅。咁啊，結果就去到公路嘅出口啦。咁啊，收尾咧佢亦都再跟住嗰個警察咧，就去到咧嗰個屯門市嗰個中心。咁啊，收尾咧就喺一個路邊嗰度時候咧，個警車咧就即係同佢擴音器同佢講，就話喺前邊咧就一齊停車啦。咁於是乎咧，收尾就個警車就喺前面停低咗啦。咁阿太亦都將個車咧停咗喺個警車嘅後邊。咁個警察咧就落咗個警車啦。咁我哋好怪喎。咁即係通常如果你有嘢，應該就係走過去司機嗰邊咧，就同個司機講嘢噶嘛。咁但係咧嗰個警察咧就唔係咁樣喎。佢就走咗去咧阿太嗰個車咧個右左手邊啊，喺左手邊嗰度嚟，咁咧仲無端端咧就即係佢個大貨車嚟噶嘛，佢就擒高咗咧就上咗去個大貨車嘅左手邊，之後就開咗個車門，咁之後咧佢就開完車門之後咧個警察就喺裏邊就望咗一望，之後咧佢就同阿太講，佢話即係你個駕駛位咧係咪淨係得咁多嘢，冇其他嘢喺度啊？之後阿太覺得好奇怪啦，點解咁問嘅？咁我話係啊，就係咁樣咯。之後個警察心尾就講咗句咧，就令佢好奇怪嘅説話啦。佢話：咁你係咪一直架車咧咁樣冇擺到一啲紙紮公仔喺度啊？咁啊睇聽到就莫名其妙啦。之後佢同個警察講：哇 Sir 唔好玩啊！無端端夜媽媽，我點會即係整個紙紮公仔擺喺自己嘅車度啊？即係貪得意都唔會咁做啦。同埋你又個奇怪啦，無端端一直叫我跟住你，其實究竟發生咩事啊？我做錯咗啲咩啊？咁之後咧，嗰個警察就即係聽佢咁講之後又冇嬲喎。之後就同阿太講啦，佢話咁樣啊，咁你跟我落嚟啦。咁於是乎個警察就即係落咗車啦。咁而阿太咧亦都跟住佢落咗車。嗰時個警察就同佢講啊，佢話你知唔知點解頭先我叫你一直跟住我啊？即係我阿太就梗係唔知啦。阿 Sir 點知道啊？你話點我咪點咯。咁之後咧個警察就講啦，佢話因為頭先咧我駛過你架車嘅時候啊，我就見到咧你個車位即係你個駕駛座旁邊嗰度啊，就無端端咧就放咗一個紙紮公仔喺度。咁我好奇怪啦，你係個超級市場貨車嚟噶嘛，個車身都有晒 logo 噶，咁你冇理由無端端會擺一個紙紮公仔喺你嘅車廂側邊噶嘛，所以我就覺得奇怪。咁我初都以為自己睇錯，咁啊所以收尾特登咧就去你個車左邊咧再望清楚，但係咧就發覺呢個紙紮公仔咧就仲喺度。咁啊太聽到呢個時候咧，亦都即係忍唔住打斷佢話病啦，佢就話啦：哇 Sir 唔係咁恐怖啊，你唔好嚇我喎，無端端有個紙紮公仔喺度咁邪。咁但係我一直揸住架車咁耐，乜都見唔到喎，都係咁樣嘅啫。咁之後個警察同佢講啦，佢話嗱咩原因會係咁樣咧，我就唔知。但係咧頭先我見到咁嘅情況咧，我就有啲擔心你，我驚你即係唔知會唔會出意外。咁所以咧就係點解咧，我叫你咧就即係跟住我架車，一直咧都即係唔好駛咁快咧，就駛出個公路為止。嗱咁啊幸好咧，我哋就成程車咧嗰個結果就即係平安無事啊。咁所以收尾我再嚟到呢度嘅時候咧，我再望咧就已經見嗰個紙紮公仔咧就唔喺你隔離啦。咁所以咧頭先我先至再走上你個車廂度咧睇清楚。嗱咁啊，其實我都唔知咧係發生咩事，我都係第一次見到咁嘅情況啫。不過我心諗你應該係唔幫好嘢噶啦。咁所以咧先至會叫你咁做。佢話你嘅陣間咧即係落完貨之後咧，你最好咧就飲翻杯咖啡，個人打醒精神，先至出翻去市區。咁你聽日有時間咧，你就最好去啲廟度就拜下啦。因為其實頭先咁嘅情況咧，都唔知究竟係即係有嘢係跟住你啊，定係只不過係咁啱咧就撞到，我亦都唔知道究竟係你個人有事啊，定係你個車有事。不過咧，你就始終揸穩食車啊，日日都要揸，咁啊變咗你就去廟度拜一拜咧，就穩陣少少。咁當個警察改完之後咧，收尾佢都揸車走咗啦。咁啊，而阿太收尾咧，亦都真係咧，即係當佢出翻九龍嗰一程咧，亦都揸得好小心。咁啊，到第二日咧，又都真係聽嗰個警察講啦，就去廟度咧就拜一拜神仙。咁幸好嘅就係咧，當佢再講呢個故事出嚟之前呢，亦都咧就再冇發生過任何啲交通意外，亦都冇遇到啲咩嘅真係嘅靈異事件嘅。
咁啊，其實成件事咧，佢就乜都見唔到，我只係個警察即係一面之詞見到嘅啫。不過咧，佢自己聽完之後咧，就一直咧個心咧就都驚咗好耐啊！每次夜晚再揸車送貨嘅時候咧，個心裏邊咧都有啲陰影喺度。嗱，咁跟住落嚟呢個故事咧，就又係關於呢啲警察咧喺屯門公路裏邊夜晚啊捉快車嘅故事嚟嘅。咁啊，話說咧就佢哋有一晚啦，即係佢哋啲交通部啲人咧就做一個嗰啲捉快車嘅行動啦。咁佢哋首先就會喺即係某個路段裏邊咧就有個警員，咁就會喺路邊度咧就 set 咗一部嗰啲影快相嗰啲機。咁就咧就當佢如果有車咧即係超速俾佢自動影咗快相之後咧，咁其實喺前邊冇耐個位置咧就有另外一班佢啲同事咧就會即係有架警車咁樣咧就會 set 咗一個路障喺度噶啦。咁到時咧佢就會截停翻嗰個車，咁就即係到時可以即係告佢超速啊咁樣啦。咁啊，基本上呢啲咁嘅即係例行公事咧，佢哋每個星期咧都要做幾晚噶啦。咁啊，話說有一晚咧，佢哋就如常咁樣就係做呢啲咁嘅捉快車嘅行動啦。咁就收尾去到半夜嘅時候，咁咧就突然之間咧，即係喺前面影快相，即係睇住部快相機嗰個同事咧，就見到咧有架紅色嘅嗰啲好似跑車咧，咁啊好快啦，咁樣就即係由遠方咁樣駛埋嚟嘅。咁啊當時咧，其實佢靠目測咧已經知道咧，佢肯定就超速噶啦。咁啊，當佢經過個快相機嘅時候咧，咁啊當然個快相機咧即刻即係感應到啦，就即刻咧就影低咗。咁跟住嗰個警察就用無線電同佢即係前邊嗰啲同事講啦，就話即係啱啱有個紅色嘅跑車就即係超速經過咗，咁你哋陣間就截低佢啦咁樣。咁啊，佢啲同事聽完之後咧都話即係冇問題啦。咁啊，但係點知咧，嗰度其實咧即係佢同佢啲同事咧相距咧唔係好遠嘅咋。咁其實係幾百米嘅距離左右嘅咋。佢但係咧就唔知點解。佢哋等咗好耐咧，都唔見咧嗰個紅色跑車咧駛過嚟喎。即係譬如話，其實即係嗰個路段可能影完快相之後，去到離嗰個路障個距離咧，咁啊大概係即係1分鐘左右啦。咁但係咧就唔知點解，佢哋等咗成20分鐘咧都唔見嗰個車。咁基本上呢個公路度就即係冇第二啲岔路可以走咗去㗎啦，即係一定會俾佢捉到㗎。但係咧佢哋就等嚟等去都等唔到。咁佢哋好奇怪啦，咁心尾問翻影相，即係喺部相機隔離嗰個同事，即係話佢咪肯定，即係頭先有即係影咗張相有架車經過㗎，咁嗰個同事親眼見到㗎嘛，咁佢梗係話即係肯定啦咁樣。咁但係咧結果咧，佢哋心尾咧成晚咧都冇法子咧就見到嗰個車，即係佢哋覺得莫名其妙，即係點解個車咧就會即係突然之間影完快相之後咧就消失咗，就唔見咗。咁啊，到收尾佢哋收工啦，咁啊如常就即係將部機影咗嗰啲快相就拎翻出嚟啦。咁咧佢哋收尾就都好好奇嘅，所以佢哋都睇翻。咁佢哋其實係影到嗰張快相嘅，係真係影到嗰架車個車尾嘅。但係咧就唔知點解咧，就真係呢架車咧收尾就消失咗。咁啊結果咧佢哋都因為影到張相啊嘛，咁啊有嗰個車嘅車牌噶嘛。咁啊結果就即係佢哋去 check 翻嗰個車嘅資料啦。咁點知咧就話咧原來嗰個車咧半年前啊，其實就喺嗰個公路嗰個路段裏邊咧炒車，咁個司機咧亦都即係個車啊爛晒啦，即係個司機咧亦都咧就即係不幸身亡嘅。咁啊結果就即係好明顯佢哋就其實就影咗架鬼車啦。不過咧就奇怪嘅地方就係咧，一般嚟講如果遇到咁嘅情況的話咧，通常影完張相出嚟咧都會話影唔到嘢噶嘛。但係咧佢哋就唔係喎，張相咧結果咧就真係影到嗰個車喺度嘅喎。咁啊但係咧因為由於呢件事，收尾就即係始終喺個內部裏邊就傳咗開去啦，就鬧大咗。咁啊結果咧張相咧就結果就俾嗰啲即係佢哋啲上司咧就攞翻，就叫佢哋咧就唔好將呢件事講出去。咁張相佢哋都收埋咗，咁加上亦都捉唔到架車啊，咁張相就當報銷咗，咁就冇攞到嚟做證物啦。咁而到後來嗰張相究竟佢啲上司點樣處理咧？咁樣咧就不得而知。咁咧嗱，跟住呢個故事咧就唔係發生喺啲警察身上啦，就發生喺一啲普通市民身上嘅。咁就話說今次個主角咧，我哋叫佢做明仔啦。咁啊，明仔咧就佢就喺市區翻工嘅，咁但係咧佢就住喺屯門。咁另外咧，佢亦都有個同事咧，同樣都係同佢差唔多，亦都係住喺屯門裏邊嘅。咁啊，基本上如果佢哋夜晚放工冇地方去的話咧，明仔咧都會咧主動咧就即係同嗰個同事講咧，就話車埋佢即係翻屋企咁樣嘅。咁啊，基本上都已經習以為常噶啦。咁啊，結果有一日又係咁啦。咁啊，放咗工之後咧，其實因為佢哋開咗 OT 啊，就較為夜，都差唔多夜晚成即係7點幾先至走。咁啊，當佢哋經屯門公路嘅時候咧，就差唔多成8點噶啦。
佢兩個人就揸住架車就一直喺度，即係喺個屯門公路度行啦。咁一度行咧，其實都平安無事，就乜事都冇嘅，即係樣樣嘢都即係一如既往，好正常咁樣啦。咁收尾咧就當架車咧行下嗰陣時啊，突然之間有一剎那咧，明仔咧突然之間咧就感覺到咧，即係好似個倒後鏡嘅後座嗰度咧，好似有個人影咧出現咗咁樣。即係其實係佢眼尾望到，即係睄到一下嘅啫，佢都唔肯定嘅。咁但係咧，當佢即係見到咁嘅情況之後，佢就真係望清楚個倒後鏡啦。咁啊，即係睇下個車後座有冇人啦。咁點知咧，俾佢咧就真係見到咧有一個披頭散髮嘅女人咧，就坐咗去架車咧嘅後座嗰度嚟。咁但係咧就耷低咗個頭咧，就乜都冇做，亦都見唔到佢個樣嘅。咁而就喺呢個時候咧，明仔咧就開始奇怪啦。咁佢咧就好似個人咧就俾嗰個女鬼咧就迷住咗咁樣啊。個人咧就突然之間咧就好似冇咗意識，即係呆咗咁樣。咁啊，雖然隻手咧就即係揸住唐太啊，咁但係咧其實基本上咧佢就即係唔係揸緊車噶啦，個人已經係即係機械式咁樣坐咗喺度嘅啫。咁其實佢咁樣呆一呆咧好危險噶嘛。咁但係都唔知呆咗幾多秒啊。咁啊，突然之間咧佢就收尾咧就俾人拍醒咗。咁啊，原來咧就係佢隔離嗰個同事咧就喺度咧即係捉住佢嘅手咧就熬佢啊。咁啊，同阿明仔講佢話：喂，快啲轉彎啊，撞牆啦咁樣。咁呢個時候咧，阿明仔咧先至醒翻出嚟，咁啊見到呢個車團係差唔多咧，真係撞落埲牆度，咁就好彩咧，佢就嗱嗱聲就恢復翻清醒，咁啊即係即刻踏剎車兼扭軚啦，咁啊好彩心咧就冇撞到去嗰個彎位嗰度嚟嘅，咁啊個同事之後就問佢啦，佢話：哇，你頭先發生咩事啊？即係點解無端端個人呆咗咁樣嘅？你咁樣揸車好危險嘅喎，你係咪即係揸下車攰咗頭瞌眼瞓啊？即係阿明仔就話：佢話唔係啊，冇嘢啊。之後佢就首先就望一望佢個倒後鏡先嘅，咁就發覺咧坐喺後座嗰個女人咧就唔見咗噶啦。咁但係咧佢都唔夠膽咧，即刻同個同事講，佢話：冇嘢啦，我陣間小心啲揸啦，我哋陣間落車先至同你講啦。咁啊，收尾咧都好彩，咁佢兩個咧都安全咧就翻入屯門嘅。咁啊到落車之後咧，咁啊明仔咧咁啊同翻個同事講件事啦。之後佢個同事即刻話：哇，佢話唔係咁恐怖啊！但係咧，佢同時都相信佢講呢句説話嘅，因為當時阿明仔咧，的確咧就係處於即係差唔多撞車嗰剎那，真係咧就好似俾鬼迷一樣，個情況咧就好唔正常。咁所以佢同事咧亦都好相信呢件事。咁啊好彩嗰晚咧就係阿明仔咧就有載到佢同事咧，咁就即係翻去嘅啫。如果唔係咧，得佢自己一個咧，冇人叫醒佢的話咧，分分鐘咧佢就已經咧真係撞車咧出咗事噶啦。咁但係咧話說呢件事咧，收尾咧就有個後著啊，就係咧就當佢即係發生呢件事幾日之後，咁啊明仔咧佢哋就睇新聞，就發覺咧就喺日頭喎，唔係夜晚喎，就光日白嘅時候咧，竟然有一架車咧就喺佢嗰個即係上次差啲撞車個彎位嗰度咧，同樣咧都係咁樣出事啊，就撞咗落去個山嗰度嚟，咁就結果好不幸地咧，咁就即係車毀人亡啦。咁但係咧嗰剎那咧，收尾就佢嗰個同事都揾翻阿明仔啊，講翻呢件事之後，阿明仔同佢兩個傾完之後咧，都發覺咧，其實咧可能都係嗰晚即係上咗佢哋架車嗰個女鬼咧，基本上都係即係想搞明仔佢哋嘅啦，不過就搞唔成。咁但係結果收尾佢都仲係停留咗喺嗰度啦。咁所以咧就過咗2日之後咧，就真係俾佢揾啱咗對象啦。咁啊結果咧就俾佢成功咧，就搞到另外一架車咧就失事。咁到底係咪嗰個鬼魂係純粹搞事啊，定係想揾替身呢？咁呢樣嘢就不得而知。咁但係咧，自此之後咧，就明仔每次即係經過嗰段路嘅時候咧，個心咧都仍然咧就會咧即係留低嗰個陰影喺度啊，就仲係咧會記得咧當日咧喺倒後鏡裏邊咧見到嗰個女鬼咧嗰個影像喺度。咁但係咧就題外話啦，就係除咗明仔之外咧，其實亦都聽過咧，即係明仔呢個故事唔係話單獨一個嘅。其實都聽過好多類似嘅故事，都係類似咁樣發生，即係話都係有個人揸下車啦，就突然之間咧就發覺個車尾後邊咧就有個靈體出現咗，咁啊因為咁樣就俾佢嚇一嚇咧，就結果咧就即係分咗神啊！咁好多時結果因為咁樣咧而撞車嘅，咁就即係如果照咁睇嚟咧，就喺屯門公路嘅其中，我諗一啲係即係冤魂之類啦，其實就好中意用呢個手法咧就去迷惑啲司機嘅。咁啊，當係大家就知道樣嘢啦。咁如果大家第日揸車經過嗰度的話咧，咁如果唔好彩見到自己嘅車嘅後座真係有個靈體出現的話咧，咁就千祈就唔好驚啦。咁啊，保持鎮定。咁我諗就念下啲南無阿彌陀佛，或者係你即係自己宗教上嘅佛經都好啦。咁啊，保持鎮定。咁啊，小心啲揸車，放慢個車。咁基本上咧，即係暫時咧就無視咗嗰個鬼魂先，即係都唔好理佢點解會喺個後座，亦都唔好即係諗呢樣嘢啦。咁啊，首先就安全揸翻個車咧，就離開咗公路咧，先至再算。
咁樣咧就唔好俾嗰啲咁嘅冤魂咧就有機可乘啦。嗱，咁講到咧屯門公路嘅靈異事件咧，嗱，咁其中有一件咧，相信大家咧，即係我唔講咧，大家都即係會話我嘅。咁就係咧，當年咧就曾經咧喺屯門公路咧，啲警方影快相啊，咁就留咗一張相片出嚟。咁其實咧就係一張靈異照片嚟嘅，因為嗰張相咧有一半咧就係影咗架車啦，即係超速架車嗰啲快相啦。但係喺張相嘅旁邊咧，咁係一個光圈啦。光圈裏邊咧就圍住咗咧有一個阿婆嘅影像喺度嘅，咁係喺1993年啊，《天天日報》咁啊頭版咧將呢張相咧就即係刊登咗出嚟啦。咁咧但係咧就收尾咧張相嘅即係個拍攝地點啊，就因為以訛傳訛嘅關係咧，就大家都以為係喺個屯門公路，咁啊但係其實就唔係嘅。嗰張相拍攝嘅地點咧應該就係喺呢個青山公路近住沙倉段嗰個位置。咁啊，拍攝嘅時間咧就係當年嘅即係1993年嘅大約11月度。咁啊，拍攝嘅時間咧就係接近凌晨啦。咁啊，的而且確就係警察嘅交通部咧影快相嘅一張相嚟嘅。咁據聞呢張相咧就係由一個記者咧，即係一個幾犀利嘅記者嚟嘅。咁啊，佢唔知用啲咩方法咧，就喺警察嗰度咧就可以攞到出嚟嘅。咁啊，結果就好似話咧用咗10萬蚊咧嚟賣俾《天天日報》嘅。咁喺當時嚟計10萬蚊咧都係一個好高嘅數字啊！但係咧，如果你話真係張相冇造假的話咧，係一張真嘅靈異照片嚟講咧，咁啊以張相嘅震撼程度嚟講咧，咁佢賣呢個價咧亦都值嘅。咁啊呢張相咧我就唔喺度 post 出嚟啦。咁啊因為可能即係會牽涉到版權問題啊。咁啊如果大家想睇翻咧就好容易嘅，只要你喺網上面咧打屯門公路鬼相或者青山公路鬼相咧，就即刻會見到張相噶啦。咁就你話張相係真定假咧，就好難判斷，因為如果而家嘅情況嚟計咧，咁啊用 Photoshop 做咧就輕而易舉嘅。咁但係咧，如果以當時嚟計，1993年啊，即係電腦咧連中文嘅字都唔多 ，Photoshop 咧我諗第一代都未到。咁啊，基本上咧，如果佢哋要做呢張相的話咧，就要用一啲即係當時嘅黑仿技巧啦，咁啊喺啲菲林上面做功夫先至做到。咁你話如果係咪冇可能咧？其實都唔係冇可能嘅，都可以有機會做到嘅。咁但係咧，如果佢報館買得呢張相咧，其實你報館裏邊咧，即係有攝影部噶嘛。咁其實佢裏邊啲人都識得分咧，張相咧究竟係真定係假噶嘛。咁但係如果佢哋都話即係肯用呢個價錢去買咧，咁呢張相個可信程度咧就相對嚟講咧就非常之高嘅。咁啊，而事件後尾就啲人就問翻警方啦。咁啊，警方亦都承認咗咧，就張相係佢哋拍嘅。但係咧，佢哋就攞咗個解釋出嚟，佢話咧其實就係拍張相當時啊，就有個阿婆咧啱啱就喺嗰條路咧隔離行過，所以咧就影低咗佢嘅啫。咁啊，基本上就唔係啲咩靈異照片嚟嘅。但係收尾咧，亦都有啲人咧就查翻嗰當時個即係路段嘅環境啦。其實咧嗰度咧就即係喺1-2公里以內咧，其實係冇民居冇剩嘅。即係你無端端12點鐘個婆咧，無端端會喺一個即係咁偏僻嘅地方度行咧，本身嚟講都已經係件怪事啦。咁如果你話即係本身嚟講咧，呢張相咧都算係即係喺香港嚟計啦，都算係一張靈異照片裏邊嘅經典嚟噶啦。嗱好啦，咁跟住落嚟呢個故事咧，個主人我哋就化個名俾佢啦，咁啊叫佢做佳哥。咁啊佳哥咧就住喺咧元朗嗰邊嘅。咁啊，但係佢就喺市區嗰度翻工。咁啊，話說有一日咧，咁佢就放咗工之後咧，咁啊同啲朋友去消遣啦。咁啊玩到咧成差唔多1-2點噶啦。咁啊，使唔使自己揸車啊翻屋企啦？嗱，咁啊，但係佢一再強調話，雖然嗰晚咧佢係出咗去即係玩，咁但係咧其實佢就冇飲過酒嘅。咁啊，佢咁嘅講嘅意思就唔係話呢啲交通規例嘅原因啊，而係即係想話證明咧，其實佢當時個精神狀態咧，其實係好清醒嘅。咁啊，話說佢就即係完全咁公路咧，咁就諗住翻屋企啦。咁啊，由於呢個時間都叫做夜咗啊，咁啊車都唔多，咁佢都係即係正常少少快速咁樣翻緊去啦。咁其實佢一邊就開住部機聽住音樂，一邊就喺度揸車啦。因為嗰剎那其實佢都覺得即係幾舒服嘅揸架正車。咁啊，但係咧點知突然之間咧就即係唰一聲啊，就有架電單車咧就喺佢側邊咧就過咗佢頭。咁啊，基本上咁佢都冇乜理啦，因為其實即係好多時都係咁噶啦，啲電單車會即係揸得較為快少少噶啦。咁但係咧，因為當時冇其他車啊嘛，咁佢啊即係向住前面咁望，咁啊望到嗰個電單車，
佢就見呢嗰個電單車咧就有啲奇怪。咁佢除咗個司機咧之外咧，咁佢係載咗個女嘅乘客嘅。咁但係咧嗰個女乘客咧就好特別嘅喎。咁都係首先講下個女乘客係咩樣先。咁話佢着住套咧紅色嘅咁連身裙咁樣啦。咁長頭髮嘅。咁點解佳哥知道嗰個女人咧係長頭髮咧？咁原來咧嗰個女人咧就做咗樣好奇怪嘅嘢，就係咧佢居然咧坐電單車尾咧，佢係冇戴頭盔嘅。咁之後佳哥心諗啦，即係雖然而家都係夜，但係都唔係太夜啫喎。你即係夠膽死連頭盔都唔戴，你真係好容易俾警察捉到嘅喎。咁佢係好奇心啦，佢又自己就俾多少少油，跟上架電單車，咁就去睇下嗰個女人啦。另外個女人咧真係好奇怪嘅，佢除咗頭先冇戴頭盔之外咧，佳哥發現啊，嗱咁你通常後尾坐電單車尾嗰個人咧，就一係你就會攬住前面嗰個人條腰，或者係搭住佢膊頭啊，再唔係咧，咁你隻手咧其實係可以掹住個電單車尾後邊有個嗰啲手把噶嘛。但係咧嗰個女人咧呢幾樣嘢咧都冇做過，佢咧竟然咧就係兩隻手咧就咁擺咗自己身體側跟咧，咁樣嚟坐個電單車尾嘅。其實咁樣都相當危險噶。其實嗰陣時佳哥咧個心裏邊已經話噶啦，即係話啦，你又唔戴頭盔，又唔即係扶穩個司機，即係你想點啊？你咪即係諗住唔要命啊？即係佳哥開始咁樣諗啦。收尾佳哥見咁樣咧都算啦，咁都唔好跟得太貼，都收翻少少油。由得佢即係睇住個電單車，諗住佢即係駛過咗就算啦。但係咧仲係喺佢同架電單車咧即係保持住一段近距離嘅時候咧，佢就突然之間佢就見到嗰個坐後座嗰個女人咧就舉起雙手啊，就遮住咗咧前邊揸電單車嗰個人咧個頭盔嗰隻眼嗰個位啊。跟住咧佳哥睇得成個過程好清楚啊，就當佢遮住咗佢隻眼咧，冇耐幾秒鐘之後咧，即係個電單車司機即係可能睇唔到嘢啦。之後架車咧就開始咧即係發下咁樣，即係好似已經開始即係保持唔到平衡啦。再跟住落嚟咧，就成架車咧就片咗落地下度嚟。個司機咧就沿住馬路咧就碌咗去即係喺佳哥嘅前邊嗰段路啊。佳哥亦都要咧即刻急速咧就即係扭軚咧先避過去。如果唔係咧，佢就會碾過去噶啦。佳哥呢個時候咧心諗就話：哇死就出事啊咁樣。佢好彩咧就可以避過咗嗰個電單車司機。當佢經過咗之後咧，佢亦都冇再睇究竟個電單車司機究竟係點啦。佢啊只係覺得呢件事咧，成件事咧就好古怪嘅啫。佳哥又猶有餘悸咁樣，收尾就即係揸完公路嗰一段啦。出咗公路之後咧，正常咁樣去到市區翻屋企。佢咧去到停車場泊好咗架車之後咧，個心咧都仲係即係驚一驚。佢諗住咧就睇下個行車記錄儀。一方面就係即係你始終見到一單即係錄低咗個交通意外啊，可能有需要嘅時候咧可以交俾警方啊。而且咧同時就係因為佢發生呢個意外嗰陣時，即係你架車咧就喺佢附近噶嘛，即係可能咧你會俾啲監察系統咧即係睇到你噶嘛。到時咧可能亦都會咧就即係揾你問話嘅。所以咧佢亦都即係諗住要 keep 住嗰段即係行車記錄儀嗰段即係影片噶啦。因為萬一到時有啲咩事嘅時候，都可以即係一方面俾資料警方啦，另一方面亦都即係可以自保啊，就唔好俾人懷疑佢有啲咩問題咁樣。佢又就咁喺架車度咧就睇翻即係個 replay 啦。但係咧就奇怪喎，佢竟然咧就即係睇翻即係去翻頭先嗰個公路嗰一段嘅時候啊，佢就見到咧嗰個電單車咧個車尾咧即係透過嗰個車 cam 望落去咧，係竟然咧影唔到嗰個着住白色衫嗰個女仔嘅。純粹咧就只係咧佳哥咧即係自己咧就即係肉眼就望到，但係咧個行車記錄儀嗰個攝影機咧就基本上咧就即係影唔到嗰個女人嘅。換句話嚟講咧，嗰個女人咧應該就係啲靈體嚟噶啦。其實呢一剎那咧，即係本來佢見到個意外咧個心都有啲驚啦，但係咧見到有靈體咧個心就仲驚。結果佢就攞咗嗰個車 cam 嗰張即係 SD 卡啦，攞咗落嚟，拎翻屋企咧諗住做個 backup，之後同埋自己咧就再睇多次。翻到屋企之後咧喺個電腦睇咧都同頭先咧睇 replay 一樣，都係影唔到嗰個女人嘅。佢又將個 file 咧就 backup 咗先。收尾到第二日咧，佢就睇新聞啊，即係睇到咧就琴晚嗰個電單車司機咧即係自炒咗之後咧，係收尾唔知撞到嘢定係點咧，收尾咧就係即係走咗嘅。由於本身呢件事就太過詭異啦，加上佳哥咧亦都即係又唔想惹麻煩，同埋咧因為個車 cam 本身亦都影唔到即係佢眼見即係嗰個女鬼個影像，所以咧佢亦都冇將話片段嗰度咧就同警方咧聯絡過嘅。當咧即係冇呢件事咁算。
咁而事發後咧，亦都冇人去揾過佢，咁佢亦都真係算數啦。咁但係咧呢一次咁嘅經歷之後咧，就即係提醒咗佢啦。佢以後咧每次咧經過咧，即係行翻嗰度公路嘅時候啊，經過翻嗰個附近嘅位嘅時候咧，佢揸車咧都會特別咧就放慢少少，咁啊更加咧就聚精會神咁去揸啦。嗱，咁跟住落嚟呢個故事咧就發生喺咧屯門公路嘅。咁個主角咧，我哋就又係化個名俾佢啦。咁啊叫阿裕啦，即係富裕嗰個裕啦。咁就佢咧就又係住喺屯門嗰度嘅。咁有一晚咧，佢就收工咧收夜咗。咁啊大概咧就，但係其實都唔係好夜嘅咋，即係12點零鐘左右嘅咋。咁佢就即係揸車咧，咁啊沿屯門公路咁啊翻屋企啦。咁啊其實當佢一直揸嘅時候咧，所有嘢都好正常嘅，即係冇乜咩特別事發生啦。就車嘅流量咧亦都唔多。咁但係咧就當佢揸到即係過咗一半左右嘅時候啦，咁佢就覺得奇怪，佢就成日咧喺自己嘅倒後鏡嗰度咧就望到咧，好似有啲黑紅色嘅影咧，就喺佢嘅車後邊咧就即係跟住佢咁啊。咁啊，佢初初咧就不以為意嘅，咁佢可能以為係有啲雜物定係即係啲報紙嗰啲咧就吹起咗，咁啊喺條路裏邊咧就即係因為氣流關係咧，咁啊跟住佢架車就飄咗一陣咁嘅啫，所以佢都最初咧都冇乜點理嘅，咁啊繼續都係專注於自己揸車嘅啫。咁啊，但係咧當佢揸咗一輪之後咧，佢就發覺咧嗰個即係好似紙啊或者係好似布嗰個物體咧，就依然係跟住佢架車喎。咁嗰陣時咧，就因為仲要跟得貼啲嘅，咁佢啊依稀都見到咧係塊嗰啲好似鮮紅色咧咁嘅布嚟嘅。咁其實就個大細就你當係一張好似普通台面嗰啲台布啦，咁上一大啦，咁即係吹起咗，即係散開咗咁嚟跟住佢咯。咁佢就發覺咧嗰塊紅色嘅布咧就越跟越近啊，即係越嚟咧越跟近佢嘅車。咁啊佢嗰剎那咧佢就開始有啲覺得奇怪啦，即係點解會有啲咁嘅嘢咧？唔知係咩嚟嘅喎。咁就收尾咧。就再行多咗一輪之後呢，即係期間咧，佢已經不停咧就望個倒後鏡，即係睇下嗰個即係紅色嘅塊布咧，仲有冇追住佢噶啦。咁啊，但係因為始終咧，咁可能都係因為佢塊布嚟啫，即係去到呢個階段啦。咁啊，佢嘅心都唔係太驚嘅。咁但係咧，就再過多咗一輪之後咧，佢就發覺咧，嗰個紅色嘅布咧就冇咗啦。咁啊，佢心諗啦，咁應該就可能即係頭先自己諗得多啦。咁啊，可能係啲垃圾之類嘅嘢吹起咗上嚟之後，就啲氣流扯咗佢咁樣行嘅啫。咁啊，佢又收尾亦都冇嘢。但係咧，點知佢再過多一輪之後咧，佢今次咧就即係喺個倒後鏡度就冇再見到塊紅色布啦。但係喺個司機嘅側邊嗰個鏡嗰度嘅時候咧，就反而咧又見到嗰塊紅色嘅布喺度，而且嗰塊布咧仲好似咧貼住咗佢嘅車咧右邊個車身咁樣。咁收尾佢就將個車放慢咗少少。咁就即係定神望下塊倒後鏡，睇下究竟係即係咩嚟。咁啊，發覺咧嗰塊紅色嘅布咧，原來咧其實係個女人咧就着住件紅色嘅長裙咁樣咧，佢就咁樣咧就勾住咗喺佢嘅車咧個右邊嗰個車身嗰度嚟啊！即係唔應該話勾住嘅，因為佢見到嗰個女人咧，其實佢兩隻手咧其實係咧抓住咗佢嗰個車個即係車門，咁所以咧先至可以咁樣咧就即係扶咗喺個車身嗰度嚟嘅啫。呢個時候阿裕啊大驚啦！佢仲見到嗰個女人咧，就即係個樣就睇得唔係太清楚噶啦，因為佢就長頭髮披頭散髮，就俾風吹住咁樣。咁啊，淨係見到佢面色就好蒼白。咁但係個咩樣咧，就即係話會唔會係啲咩反白眼啊，定係冇五官嗰啲，就完全就留意唔到噶啦。咁啊，佢就想試過曾經想自己擰頭咧走去望佢嘅。咁但係咧，因為佢曾經咧都聽過好多咧有關於公路嗰啲鬼故啊，即係話好多時嗰啲靈體咧，即係點樣會搞嗰啲司機咧。就譬如就咁有陣時佢就會上咗個司機嘅車度啦，即係可能坐咗去個後座裏邊，咁啊嚇個司機，咁啊嚇到佢咧就搞到架車失控咧，咁啊會炒車。咁所以咧阿裕因為知道聽得多呢啲咁嘅故事啊，咁啊去到呢個位嘅時候咧，佢就即係叫自己咧就要鎮定啲落嚟，就唔好驚，繼續咧就專心揸車。咁所以咧佢就冇咧真正咧回頭咧就去望下嗰個。即係唔係透過塊鏡，而係透過真實望下，睇下會唔會個女鬼真係附咗喺架車嗰度啦。因為佢驚咧，佢咁樣一分神定頭望咧，就會個車出事炒車。咁啊，所以咧佢就冇咁做。咁啊，只係繼續向住前咁樣睇嘅啫。咁啊，耐唔中隻眼佢就成日畫個車窗咁樣啦。咁啊，收尾咧嗰個紅衫女鬼咧，我哋叫佢做。咁啊，即係捉住咗佢嘅車一輪之後咧，到出公路之後咧，個收尾就唔見咗嘅。咁啊！呢個時候咧，其實阿裕咧先至咧鬆翻口氣，但係其實呢剎那咧，佢已經成頭大汗噶啦。
咁啊，所以咧佢沿路揸翻車翻屋企嘅時候咧，都即係好小心啊，咁啊好謹慎咁去揸啦，即係盡量就唔好出啲咩危險。咁啊，結果亦都收尾佢就安全咁樣咧，就翻到自己屋企嘅。咁啊，去到停車場停低咗架車之後咧，嗰陣時咧佢先至咧就即係開車門咧，就睇一睇自己右邊個車身度咧，即係有冇啲咩古怪嘢啦。咁啊，當然啦，當時即係嗰個女鬼已經唔見咗噶啦。咁但係咧，你聽埋好多嗰啲鬼故咧，都會講可能即係會喺呢個車身度有幾條爪痕啊，嗰啲咁嘅嘢噶嘛。咁佢係睇下自己嘅車身有冇啦。咁啊，結果咧就冇嘅，即係乜嘢嘅古怪嘅痕跡咧都冇留低。咁啊，呢個時候咧，阿余都算啦，佢即係慶幸自己咧，即係可能即係撞到啦，但係就收尾就冇跟住，咁啊算數啦。咁啊，總算都即係冇俾佢迷惑到咧，就安全可以揸住架車咧就離開咗公路。咁收尾佢閂翻車門之後，鎖架車之後咧，咁佢就搭 lift 翻屋企啦。咁啊入到 lift 之後，咁佢就照撳啦，咁即係住廿幾樓咁樣，佢就撳咗個掣。咁啊 lift 咧行咗一陣間之後咧，突然之間咧震咗一陣，之後咧就停低咗。咁就阿余一個心就諗啦，佢話：唉，麻鬼煩，即係無端端呢個時間你搵 lift，夜媽媽都唔知即係啲人要等到幾時先嚟開翻個門嘅喎。咁啊，初啊，淨係擔心呢樣嘢嘅啫。咁啊，於是乎佢就撳警鐘啦。咁啊，撳咗冇耐咧，好快嗰個警衛，即係個護衛就同佢講啦，就話：先生，你係咪揾 lift 啊？你等多一陣啦，唔緊要，我哋即係 call 咗消防，好快嚟開門嘅啦。咁你頂多都係等10分鐘左右嘅啫。咁啊，之後收尾應咗佢啦，咁話冇所謂啦，等一等啦。咁但係咧，點知呢個時候咧，個護衛咧講咗句説話出嚟咧，就搞到阿余咧成個人咧都起晒雞皮啊！佢就無端端咧就同阿余講啦，佢就話：先生，你即係冇乜問題啊嘛，咁你即係同你一齊坐 lift 嗰個女仔，佢都冇嘢係嘛？咁阿余啊，呢個時候咧就擰轉頭咁啊睇一睇個 lift 啦，咁啊成個 lift 咩都冇，得佢自己一個人嘅啫。咁佢就同嗰個保安講，佢話：喂，阿師傅啊，你係咪你睇錯啊？呢度得我一個啫喎，即係點會側邊仲有人啊？之後咧，嗰個護衛話：佢話唔係喎，你後邊咪企咗個着住紅色長裙嘅女人咯。佢係咪你朋友嚟㗎？即係佢都冇乜咩事係嘛？你哋唔會話即係有啲咩幽閉恐懼症嗰啲嘢係嘛？咁啊，余呢個時候咧就都知道應該就揦嘢，咁啊個心啊開始好驚，淨係咧就同嗰個護衛講話：冇事啊冇事啊，咁啲消防幾時到啊？咁之後咧嗰個護衛就話：得㗎啦，好快到㗎咋，唔使擔心。咁啊，其實去到依剎那咧，阿余咧就已經好驚。因為佢就懷疑咧，即係頭先喺公路度咧遇到個紅衣女鬼咧，原來一直都係跟住佢。咁佢就已經驚到咧，就同嗰個護衛講咗，佢話：啲消防幾時先到啊？我有啲唔係好舒服，我可唔可以叫佢哋快啲嚟啊？咁之後咧，嗰個護衛就以為佢係有啲咩唔知心臟病定係幽閉恐懼症之類嘅嘢啦。咁啊，所以就同佢講啦：話先生嗱，你而家放鬆嘅人，冷靜少少，唔使驚嘅。消防好快到，即係10分鐘之內咧，應該一定到噶啦。咁啊，余生咧就同佢講完之後咧，個心已經好驚，佢就唔夠膽咧再即係望嗰啲其他位啊。佢就將自己咧就企咗喺嗰個撳掣嗰個標板前邊，咁啊貼住佢咧就咁，即係個面就淨係望住嗰堆掣。咁啊之後咧，佢仲緊張到咧，咁啊仲緊張到咧就拎咗支煙出嚟食。嗱，咁啊呢樣嘢唔啱㗎，lift 裏邊係絕對唔可以食煙㗎。咁啊，但係咧佢因為佢都係當時咧就太過咧即係驚啊。因為佢而家好明顯咧，就係同個女鬼咧，即係共處一室咁樣啊嘛。咁啊，所以咧亦都忍唔住咧，就攞支煙出嚟，咁之後支出嚟咧定下驚先。咁啊，收尾都唔知佢食咗咧幾多支煙啦。咁啊，收尾啲消防咧就真係嚟到開門。咁啊，開門咗之後咧，就發覺咧原來佢個 lift 咧就卡咗，即係上多咗少少位嘅啫。咁啊，唔使啲消防員拉佢咧，其實咧就阿余自己都可以咧，就可以即係搭翻步上去咧，就離開個 lift 嘅。咁啊，就當佢咧離開咗個 lift 之後咧，就已經係好驚，諗住急急腳翻屋企啦。咁啊，但係咧個消防員咧就即係喺個 lift 度望咗一望，之後就同阿余講喎，佢話：喂，先生啊，你唔好走住，想問下咧頭先同你同 lift 嗰個着紅衫嗰個女人咧去咗邊啊？點解而家唔見咗嘅？咁即係話除咗嗰個護衛之外，個消防員都喺閉路電視度見到啦。咁啊，於是乎咧，阿余就呢個時候咧就已經忍唔住啦，就即係爆發。咁啊，即係同佢講，佢話冇紅衣女人呢個人啊，嗰個鬼嚟噶，你哋就冇事啊，好快啲收隊添啊！咁啊，於是乎阿余講完之後咧，就嗱嗱聲就翻屋企。咁啊，結果收尾咧，阿余即係自從咁樣之後咧，就都係點講啊，都係跟規矩啊，常規性咁樣咧，就真係病咗幾日，即係發燒啊咁樣啦。咁啊，於是乎咁佢啊驚啦，咁啊叫啲屋企人就揾師傅啦。咁啊，收尾就即係經啲親戚朋友啊搭上搭咁樣就揾到啲師傅咁去睇，咁佢就見到啲師傅啦。咁啊，收尾咧就得出嚟嘅結果就係話咧，就個師傅就話冇嘢，咁但係都有收錢嘅。咁就
佢話咧，即係其實佢係嗰晚就啱啱即係撞到嗰隻嘢嘅啫。咁但係咧嗰隻嘢而家就冇跟住佢噶啦。咁啊叫佢唔使擔心。咁至於點解阿玉會無端端病咗幾日咧？咁係因為可能即係接觸到嗰啲即係咁嘅氣場，影響到佢嘅身體，抑或係因為自己本身個心理作用太過驚，所以導致咁樣咧，就唔知道佢係點啦。咁啊，但係好彩嘅就係隻紅衣女鬼咧，收尾咧就冇再跟住阿玉啫。咁啊，而自此之後咧，阿玉咧亦都咧就攞咗嗰啲即係佛經嗰啲，即係可以捲軸嗰啲啊，可以細細卷嗰啲啊，同埋嗰啲其他咧，總之就搜羅咗好多唔同嘅呢啲咁嘅即係護身物品咧，就放咗喺佢嘅車上邊，佢先至夠膽咧夜晚咧就安心咧就駛過咧嗰個公路嗰度。